自己見到問下啦，黑晒啦，見到問。你真係有嗰啲有跳過啲問，好勁啊！好靚啊！呢個落台嚇？我驚我條會發出嚟嘅。係好似嗰啲咧，即係武裝嗰啲咧，打一嚟嗰種。你好勁嗰啲咧，武裝啊，你哦 ！Come on！ Yeah！ 我成日都好恨拍嗰啲武裝片。嚟多嘢啊喂！係你真係唔識做嘅。我叫佢嚟多嘢啊喂！咩嚟多咩嘢？科研課。嚟多咩嘢？做咗嘢咩？我發覺唔係嘅，我仲好多發爛咗腰。但你哋講嘢好近，你點解聲咁大嘅？點解？Anyway， 多謝，真係好多謝今晚你。我雖然即係係冇咩講，因為我想集中啲唱嗰啲歌，但係咧，其實我唔係喊嘅，我真係冇喊，但係我即係就唔知點解，可能我額頭闊咧，越嚟特別多即係個 service area 大咗就，可能個背脊就冇乜汗嘅，咁你整頭髮生到呢度，好密啊！我成日好羨慕咧。我一立頭成個萬梓良咁樣。靚仔個萬梓良。咩話？靚仔個萬梓良。好啦，認真嘅時候又到啦。咩叫認真咧？因為我想介紹下我香港呢班其實咧，我3月23號咧就會出一隻全真係廣東碟㗎啦。呢個廣東碟咧就做咗都成半年有多，差唔多半年，係9月嗰陣時開始做嘅唱片。咁一路 tour 嘅時候，咁啊同後邊咧呢班叫 Moving On Band 咁大家咧就改咗新名叫做 HQM， 即係 HHM。咁for 中國人咧其實好簡單嘅一個解釋咧，即係可以好多啊。中國人嘅解釋咧就係黑口黑面，黑口黑面大樂隊，呢班樂隊咧好有性格嘅，包括我在內黑口黑面，我係香港人 ，OK？ 咁for the people who doesn't understand Cantonese, yes, I'm releasing an album on 23rd of this month, new Cantonese album, and it's called Hyper Horrendous Hybrid Maniacs. Yeah, 即係中文咩解釋嘅？即係超可怕雜種瘋子。類似。那我說國語的朋友呢？就是好賣。好賣。陳奕迅最新的粵語專輯好賣。廣東話嘅好賣。好啦，咁要介紹下呢隊樂隊嘅都唔係全部嘅成員嚟㗎啦，基本上。不過我哋有啲咧就唔知走咗去雲頂咧，就幫我入簽埋做 show。不過唔緊要啦，咁多年朋友，即係有佢要幫我手係咪？有我哋嘅追聽啊嗰啲 anyway， 但係我哋今日都有啲好優秀嘅樂手喺度嘅。加我吉他手有一個呢個即係佢都追聽喺度啦，我就可以講呢句嘢。佢就係全香港最叻吉他手黃宗義。點解？唔好話佢追聽啊！真係嬲喎！好難㗎喎！下次你嗌上台啊嘛，你知啦，聽唔到你嘅。
要聽下揭譜啊！呢位攣頭髮嘅叫做 Tommy Chan， 你應該係吉他科啊，吉他科，吉他科，後邊有兩位琴師，首先介紹我最遠啲嗰位咧，嗰位叫做孫偉明 ，Anthony Chan， 佢都寫嗰個幫我學咗好多，唔俾嗰個肥仔住。呢邊有兩位，一位和音嘅，唔係兩位，其實佢兩位嚟嘅，因為佢男女聲一齊都用嘅，有低又得，佢有高又得。佢喺隻碟度啲，其實 actually 喺我哋新碟度咧，呢啲全部都有幫我寫歌咁嘅一隻歌，好犀利。咁佢亦都係我嘅最新嘅唱片嘅監製，佢姓鐘，所以叫中間仔，中間嗰粒仔，冇錯，中間仔，鐘大一阿 Pam。隔離呢位何俊傑 Bass Kid。佢都落第一隻 CD 幫我彈嘅，而家第一個 show， 我呢一世人第一個 show 幫我彈嘅，不過係Art Centre。Thank you。後邊有遠啲嗰位叫做史丹利個朋友，其實佢係史丹利嚟嘅，但係佢就扮另外一個人，佢叫蕭偉康。史丹利其實叫蕭偉康。好啦，後面呢位另外亦都係我另外一個監製啦，合作咗好多隻碟咧，有 Dance Beat 啦，佢係代表好多樂隊嘅 L 大就有啦，LMF 就有啦，好多嘅，我而家新嗰隊 band 就係叫做黑口黑面啦，就係我嘅監製陳康榮先生 ，David 大飛，最優秀嗰班嚟嘅，好啦，仲有一位就係今晚嘅 band leader， 亦都係好叻嘅。編曲家、作曲家、監製集於一身，亦都好唱得嘅。跟住落嚟以下呢首歌，亦都係佢寫、佢監製同埋佢編曲嘅。呢位音樂總監叫做 Gary Tom 何應欽先生。